你再講一次。我話你知夠90%嘅人都唔知道個秘密啦。個肚脹卜卜，頭髮一揸一大把嘅，游得快，白頭髮又多，把口就味道又大。呢啲真係唔係自己老咗，係你嘅身體發出咗信號啊！大部分都係體內嘅濕氣重咗。但好多人就問啦，多啲出汗排咗濕氣得唔得？其實濕氣啊，比水更加粘稠，更加厚重嚟嘅。佢咧同膠水一樣黐喺你身體入邊，你出幾多汗都排唔出嚟嘅。咁嘅話，濕氣一直堆積喺身體狀態又點會好咧？好似拔罐、艾灸、曬背呢啲都係唔夠全面嘅，而且成本又高喎。跟住落嚟呢個方法咧，你要保存好啦，佢簡單方便又有效，免得用嘅時候揾唔到喎。濕氣重嘅人唔使嘥力搞東搞西嘅啦，用生薑、茯苓、黨參、紅花磨碎之後，晚黑瞓覺之前黐喺腳底度，朝早起身你再搣咗佢，你就會發現上面黑掹掹嘅，摸落去黐撚撚緊啊！嗰啲咧佢唔係污糟邋遢嘢嚟嘅，係體內嘅濕氣重啊！呢個火力比較猛嘅，你黐咗一段時間，你就會發現有驚喜嘅啦。咁如果你嫌整嘅材料麻煩，又唔想自己去整嘅話，喺視頻左下角有帶配好嘅成品足貼嚟噶，你帶翻直接可以用起身噶啦，好方便噶。有需嘅朋友快啲帶翻去試下啦！